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夏文月。今日分享嘅係農曆新年要注意嘅嘢。首先咧，喺呢一度咧，我要特別咁樣多謝兩個品牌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好有心思咁送咗佢哋品牌嘅利是封俾我。嗱，你唔好以為咧個個品牌送利是封俾我咧，我都一定會中意。並唔係咁樣嘅，只係呢兩個品牌咧，我真係情有獨鍾。每年咧，佢哋嘅利是封咧都非常之吸引。首先咧，我要特別咁樣多謝我兩個品牌嘅 SA 靚姐姐，咁樣留啲利是封俾我，我好感謝佢哋送俾我。咁咧，第一個品牌咧就係呢個啦。OK， 大家見到啦，卡地亞。咁我係未開嘅，我唔知其實靚唔靚。今年往年咧，我都會收到呢個品牌嘅利是封，咁我係好中意嘅。咁我睇下今年係點樣，今年係咁樣嘅，見唔見到啊？佢有啲燈籠啊，應該呢度有啲睇唔睇到？有啲燈籠，咁幾得意喎！我唔知佢裏面係點樣噶啦，我拆嚟㗎吓。同往時嗰啲一樣喎，佢都係同一個style 喎。我睇下點樣，開咗就係咁樣噶啦。嗱，OK，第二款就係咁樣嘅，呢個咁樣咯，呢個就咁樣啦。啊，同佢哋咧，今年佢嗰個炮咧迎合翻一齊嘅。咁啊，到第二個品牌啦，我會中意邊個啊？今年嚟緊嘅係迎接咩啊？馬年，我當然中意嘅係愛馬仕品牌嘅利是封啦。SA 姐姐今日咧，即係送咗俾我，我好開心。但係我係未拆咁，即係靚唔靚啊吓？嗱，就係咁樣俾我，係咪幾有心思啊？佢哋好啦，咁佢哋嗰啲利是封今年係點嘅咧？嗱，呢個就係佢哋嘅咁樣啦，前後咁樣噶。我開嚟睇下，睇下。今年特別，哇，會唔會好厚啊？我睇下先。我唔知倒唔到出嚟嘅，咁樣真係完全搞唔掂。好啦，原來佢今年係咁樣嘅喎。佢係有個馬喺呢度噶，見唔見到大家？幾得意喎，唔知點樣嘅咧？我俾大家睇，但係嗱呢個利是封啦吓，就真係馬。OK，咁佢裏邊係點？哇！你知唔知？我覺得咧，錢已經唔係重要，係個利是封已經咧，真係性價比極高啊！哇！你有冇見咁嘅利是封？可以咁樣嘅，佢係點樣嘅咧？究竟？哦，佢係一隻馬，跟住有一個風景啊，咁樣係咪咁樣啊？我真係唔懂佢點樣哦。原來係咁樣，哎呀，原來人哋係咁樣噶，好有靚唔靚啊？真係好鬼靚啊！嗬，喂，有隻馬咁樣，哇，佢係風琴咁樣啊！其實，哇，好有心思啊！佢今年，因為可能真係代表愛馬仕有馬，因為諗翻隻馬，我最中意嘅就係馬，哇，好靚！但係我想知咧，佢其他嘅係咪都係一樣？因為咧，愛馬仕好得意嘅，佢有咧陣時咧係個個咧都唔一樣嘅喎。我睇下係咪唔一樣先，有冇唔一樣？睇一睇先啊！係一樣嘅，10個都應該一樣，應該10個噶啦佢，通常都係。我數下先啊，而家2、4、6、8、10，冇錯，10全10美咁送俾我。應該咧，卡地亞都應該係10個，會唔會係咧？我自己研究下先。2、4、6、8、10，冇錯啦，10個，雙10，完美，10全10美。OK， 多謝兩位 SA 對我嘅寵愛，感謝。好啦，多謝完卡地亞，再多謝埋愛馬仕之後，新年咧有咩要拍？點解今日要拍咧？好，我哋去片先。
多謝完兩位靚靚 SA 姐姐兩個品牌送俾我嘅利是封呢，嚟緊我就會講農曆新年我哋要注意嘅事項啦。有啲乜嘢呢？當然我哋梗係會買自己中意嘅姓氏嘅利是封啦。另外當然係要唱定一啲新銀紙入落個新嘅利是封啦。不過近排呢，好多人都中意環保嘅利是封，咁我都支持嘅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好啦，咁講完呢啲之後呢，新年裏邊我覺得有一兩個環節係好緊要嘅。第一就係大掃除，大家知唔知今年嘅最好日都唔係話最好日嘅，第一日可以俾你去大掃除嗰日係星期幾嘅1號？我俾3秒時間大家，3、2、1，就係2月嘅10號星期二呢日咧，就係一個好日，可以大掃除嘅。由呢一日開始，咁大掃除咧，顧名思義就係抹到你間屋見到咧嘅地方，你都抹到佢乾淨，咁就 OK 啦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好，另外第二樣嘢就係大家一定會買好多唔同嘅揮春，係嘛？你知唔知道黐揮春咧有好多學問噶？咁咧我都係上網搜集資料，所以咧要講得正確，我都要睇一睇，咁樣講俾大家聽。首先黐揮春之前，你嘅地方一定要乾乾淨淨，你先至黐啲揮春上去。咁今年知唔知原來黐揮春都有分好唔好日噶喎？今年黐揮春咧，佢就叫我哋除夕啊，2月16先至黐，都幾遲，由10號等到去16號，咁都冇話唔得嘅，咁咪黐啦。好，呢係最佳時間啫。咁啊，仲有黐揮春咧，記住係日頭黐，就唔好夜晚黐。仲有一樣嘢咧，黐揮春原來咧係要黐單數，即係奇數，代表陽氣。咁如果黐雙數咧，就係唔好嘅，所以大家要記住啦。仲有我哋黐揮春咧，好多時喺個大門嗰度黐一個福字或者財字。以往啲人咧咪好中意將嗰個福字咁樣調轉嘅，其實係唔啱嘅。點解咧？有原因嘅。個福字調轉咗嘅話咧，就即是話。咦，唔見咗嗰句啊！啊，有啦，將啲好運倒走晒啊！喂，大家千祈唔好啦，記得咁黐住個福，你咁樣咧就倒晒啲福吓，好驚！咁你記住啦。另外，黐完揮春又講咗數目，又黐好揮春。咁你哋會黐咩揮春啊？你知唔知我最中意黐乜嘢？大門咧，我係必定會黐4個字。出入平安。好嗱，大家又知唔知道究竟係幾時拆你個揮春呢？3、2、1，正確答案係過咗元宵嗰日，即是初15啊，係咪叫初啊？總之過咗農曆15啦，你咧就要拆咗個揮春噶啦，因為拆揮春唔係代表結束。而係咧代表新一年嘅開始，送舊迎新，繼續前行。好，咁你就會問啦，大掃除完，黐完揮春，跟住其實3個有典故嘅喎。大掃除就叫做除舊布新，另外揮春迎福立財。OK， 第3樣拆揮春嘅意思就係送舊迎新。好啦，咁呢啲時間嘅要點咧，我就提咗你哋啦。希望你哋當然年年都有新嘅新景象，正啦，身體健康啦，當然。好，嚟啦，我想開心分享一啲我自己中意嘅嘢。大家有冇食米啊？用米缸有冇啊？因為有啲人真係唔食米嘅，OK。咁咧米缸記住買翻一個常滿俾佢黐翻佢啊，好意頭一啲。咁另外咧，我今年咧喺樂安買咗呢一個
有一隻馬嘅馬年，噔噔，龍馬精神啊，唔係好貴，以前呢啲咧好貴，唔知乜，今年咧比較平咗少少。仲有嗱，頭先咪講咗只可以黐單數嘅，咁你自己因住嚟買啦嚇，係咁買唔入，黐唔到。而家仲有一啲咧好可愛嘅，我揾下先。有啲咧嗱，大家唔好以為我病，我真係唔係以為係真係病緊嘅，不過我照拍片。放心，我睇下醫生噶啦，只係仲要需要食藥啫，未好翻晒。咁好啦，咁咧我又中意呢個公仔啦，咁我就買呢啲，就一包裏邊有6個嘅，又黐唔嬲，仲會買下呢啲吊飾啦，好得意啦，我覺得。喂，而家咧嗰啲即係呢咁嘅呢揮春好搞笑喎，大家有冇見過佢哋嗰啲即係以前就龍馬精神啊，身體健康呢啲必有噶啦。而家有啲咧好搞笑，呢一個咧我就覺得好搞笑，叫諸事順地，或者呢啲咧金玉滿堂、健康全圓，哇！應有盡有，仲有咩掂過碌蔗啊？呢啲咧咩不勞而獲啊，係 lock on 好多噶。咁如果中意嘅人咧，就快啲去買啦。因為上一次我去嘅時候咧，有一啲好，例如頭先呢一個款咧，佢有幾隻唔同 style 嘅馬咧，都有一啲係差唔多賣得七七八八噶啦，人哋。咁咧，今日嘅分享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我嘅頻道係乜嘢話啊？最緊要講，中意呢條片嘅記得按讚、訂閱頻道，跟住撳埋隔籬嘅鐘仔，開啟佢，咁你就會睇到我以後嘅片噶啦。另外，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，記得咪講咗咯，係記得分享俾你嘅朋友，等佢都知道一啲我哋中國傳統嘅禮數啊、常識咁樣啦。仲有，最後健康、生活、美麗，永遠都係我哋嘅話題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